大家好啊，我係 Testing Money Crystal 啊。上次咧同大家分享過關於奧地利嘅學制啦，今日咧就要講翻啲比較實際嘅問題，就係咧奧地利本地嘅學校咧係用德文去授課㗎，所以咧我今日會分享翻我自身嘅經歷啦，同埋講下奧地利政府啊、學校啊佢哋有咩支援啦，最後咧亦都會介紹翻一啲免費嘅 Apps 咧，幫助大家去學德文嘅。咁首先咧就講翻我哋當初移民嘅時候嗰啲背景啊。咁我哋出發移民嘅時候咧，我細女咧就係11歲，喺香港咧就讀緊小5嘅，而大女咧就13歲，喺香港咧就讀緊中2嘅。其實喺我哋決定移民之後咧，佢哋都開始學德文㗎啦。不過咧，當其時因為疫情嘅關係咧，就冇得去上堂啦，只係上 online course 嘅啫。咁喺移民前嗰1個月咧，佢哋都去考呢個 A1 試嘅，最後咧都係 fail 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當其時嘅背景啦。咁我哋嚟到嘅時候咧，就係3月尾㗎啦。咁根據奧地利嘅學制咧，細女咧就會入讀初中嘅中1，而大女咧就應該入讀呢個初中嘅中4啊。咁細女當然冇問題啦，而對於大女咧個問題就大啦，因為入讀初中嘅中4意味住佢只能夠讀4個月就要初中畢業去銜接翻高中啊。咁點算呢？當其時咧就同翻初中嘅校長去傾翻啦，咁於是咧就安排佢入去中3啊，咁即係話佢仲有1年多嘅時間咧去準備佢高中嘅銜接。咁如果你哋個小朋友個歲數同我大女差唔多嘅話，其實你都有另外一個選擇嘅。其實奧地利亦都有好多國際學校啦，而啲國際學校通常初中同高中都係同一間嘅，佢哋叫 Gymnasium 啦，咁所以咧就冇咗呢個銜接嘅問題㗎啦。咁亦都可以走呢一條路嘅。咁我當其時就諗住等佢哋快啲學德文啦，同埋慳啲錢啊。咁所以咧就入讀咗呢個本地學校。而呢個奧地利政府咧其實都好好嘅喎，佢咧規定咗一啲新移民嘅學生可以豁免去考試嘅1至2年。而我覺得奧地利某一啲科目，例如英文啊、數學啊，其實佢哋比香港嘅程度咧係比較低少少，咁所以咧佢哋讀書嘅壓力咧其實都唔高啊。而學校咧亦都會為咗啲新移民嘅學生咧去特別準備一啲德文班啦，令到佢哋可以更加快啲去學到德文啊。所以我覺得小朋友對於學習嘅壓力咧應該唔會好高嘅啫，反而咧我覺得最擔心嘅係社交啦，因為佢哋唔識德文，係咪識唔到朋友呢？咁其實又唔係嘅喎，一啲比較細嘅小朋友，例如讀緊小學啊，甚至乎幼稚園嘅朋友咧，基本上都唔使擔心嘅，因為咧佢哋喺奧地利嘅同學咧用嘅詞彙啊句子都唔會太深㗎，而且小朋友佢學習能力好高㗎嘛，所以咧好快咧就可以咧同其他小朋友打成一片，係唔需要擔心佢哋社交嘅問題㗎。好似我大女咁啦，喺香港咧其實讀國際學校嘅，所以咧佢英文嘅説話能力咧係都比較好嘅。而我個細女咧雖然都係讀香港嘅普通津校啦，但係因為佢同佢家姐溝通嘅時候咧都係講英文嘅，所以佢哋用英文溝通嘅能力咧係幾好嘅。嚟到奧地利發現奧地利初中嘅同學仔啦，佢哋都可以用英文去交流㗎，而有啲同學仔咧英文都好流利嘅喎，所以咧佢哋識朋友方面咧係冇問題㗎。如果但係英文嘅程度唔係咁好嘅話咧，就真係要多啲準備，喺嚟奧地利之前咧要學好啲德文啊，同埋咧有個心理準備，就係咧就算你個德文嘅水平有翻咁上下，例如已經去到 A2，都有可能咧聽唔明奧地利嘅人講嘢嘅喎，因為咧奧地利人咧佢哋好中意講自己 dialect， 唔單止佢嘅發音啦，甚至乎用字啊或者同啲句語咧都會同德文咧係有唔同嘅。例如喺德文裏邊，我哋同人打招呼都係講 Guten Morgen 啊、Guten Tag 咁樣啦，但係奧地利人咧係好少嘅喎，佢哋咧會講 Grüß Gott 咁嘅啫喎。咁我開頭嚟到嗰時咧都唔明㗎，咁要耐咗咧先知道啊，原來奧地利人佢係有唔同嘅 dialect 嘅，而唔同嘅州份亦都會唔同嘅喎。例如 Tirol 啊，同我而家住緊嘅 Steiermark 咧，佢哋用嘅 dialect 都會有啲唔同嘅。但係如果你嘅德文水平有翻咁上下咧，我諗好快都會適應。
如果英文同德文嘅水平咧都未如理想，我就建議大家盡快去揾補習社去補習啊！千祈唔好依賴學校俾你嘅德文班啦，因為如果同學仔識唔到朋友啦，而上堂又聽唔明嘅話咧，真係好頹喪㗎。所以盡快去揾一啲補習班。咁啊，呢度嘅小學同初中咧都係返半晝嘅啫，即係1點零咧就會放學，咁食完飯就可以補習㗎啦。呢度揾一啲補習班咧，如果係每個星期上1至2堂，咁1個月嘅費用大概都係200歐左右啦。咁我相信喺呢個德語嘅環境啦，加上補習，如果同學有勤力嘅話咧，好快咧大家講德文咧就會好流利㗎啦。咁平時喺屋企可以點樣練習德文呢？咁我其實自己咧都有啲用 Apps 嘅，咁我喺度可以介紹下啦。咁我首先咧就係呢一個 DW Learn German 呢個 Apps 啦。咁如果你點開佢咧，其實咧佢就有分好多嘅唔同嘅 level 嘅。佢咧係講一個喺西班牙嚟嘅一個男人去到德國咧遇到嘅一啲即係一啲事咁樣㗎。咁我開一個例子俾大家睇下先嗱。咁呢個講咧就 My Family 啦。咁佢一開頭咧就會係有一個 video 嘅，咁而下邊咧嗱，佢一開頭有個 video 嘅，而下邊咧就有晒啲 script 㗎啦。咁所以咧就可以係成日聽翻呢啲咁嘅，咁就可以聽翻呢啲嘅video 啦。咁就可以聽好多次，直至自己係明白咯。咁亦都可以睇住下邊嗰啲script 咧去聽呢一個video 嘅。咁亦都可以即係睇翻呢啲咁嘅 script 啦。咁我哋聽完呢個 video 之後咧，佢下邊咧就會有啲問題啊、問答題。咁啊做完呢啲問答題之後咧，後邊咧就會有一啲文法嘅講解啦。咁所以呢一個 Apps 係好全面，亦都咧係唔需要錢嘅。咁所以大家可以 download 落嚟去用啦。咁而另外一個 Apps 咧，咁另外一個 Apps 咧就係呢個 Reado 啦。咁咧呢個 video 咧，如果唔俾錢嘅話咧，其實上面都會有啲文章可以睇嘅。咁譬如我而家打開呢個啦，咁佢好就好在咧，成篇文章咧，你係可以叫佢讀嘅。Überall auf der Welt mögen die Menschen Eiscreme. In jedem Land schmeckt Eiscreme anders. 係啦，咁如果係有啲咩字唔識咧，其實點下佢咧，佢就會喺上邊咧有翻啲即係嗰個解釋㗎啦。咁跟住去到後邊咧就會有一啲單字啦。咁嗰啲單字你點佢咧，佢都係會讀俾你聽嘅。係啦，咁咪有啲解釋。咁如果你話我想儲低呢啲單字，咁都可以嘅。咁啊儲低佢，咁儲低咗之後咧，下次咧就可以自己再溫習嘅時候再睇翻咯。咁我覺得呢個 Apps 個咁樣用法都幾好，但係佢咧最衰咧就係後邊嗰啲文法講解咧就流流地，其實睇完咧都唔係好明嘅。咁如果話要係學文法咧，我咧自己就中意一個 YouTube channel。咁我 YouTube channel 咧就叫做 Your German Teacher 嘅，咁可以睇下先。咁係啦，就係呢一個 Your German Teacher 啦。咁佢哋咧佢解釋翻嗰啲文法咧，我覺得佢係解釋得好超好。咁一睇完呢個佢哋嘅 video， 基本上咧就會好明白噶啦。但係我本身咧就都係睇翻英文比較多啦。咁如果你哋本身有啲中文講廣東話或者係講國語嘅 Apps 咧，係覺得好用咧，記得留言分享翻俾其他人知道喎。如果你哋想知道更加多關於奧地利嘅學者咧，可以睇下呢條片㗎，會帶你哋去參觀一個藝術建築高中嘅 Open Day 嘅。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